雜音先係人間煙火，好唔好？就呢度啊，大哥。係啊。又睇啲嘢翻咩？嗰啲片係冇嘅，算好㗎啦。係咯，都未死嗰啲花係嘛？即係證明唔夠凍係嘛？即係落嚟傾嗰啲油菜花嗰啲幾靚。呢度咩？油菜花嗰條新花嗰啲。你可以個星期開翻學車嚟睇。個星期有唔同嘅花。嚇？做咩啊？落唔到去，你哋上邊我影緊呢個啊？你拉下果啦。嚇？嗰度可以上嘛？呢度好靚啊！呢度。係咪啊？得啦，得。那去月子呢？好。嚟啊！我幫你影啊！我上去啊！